小賢姐姐你好，你好啊，點樣啊，姐姐仔，分享故事啊，定係講我㗎？分享故事啊，煩死我依家啊，心情好唔好啊，好唔開心啊！點解啊？有咗 BB 啊？你點解一講就，你點知㗎嚇？我唔係啊，我真係唔知你㗎，因為嗰啲人咧啱先問我係咪啲人詆毀我話我有咗 BB，我先至問你，順便問你係咪有咗 BB 嘅，咁你話你有咗 BB 嘅，咁我真係唔知喎，大佬，你覺得我係咪有咗啊？嗱，冇啊，你覺得我係咪有咗啊？你啊，好似有少少咁喎，似唔似啊？有啲啲喎，屌，你唔識講嘢嘅，似唔似啊？嗱，你好似楊貴妃咁。係咯，你點啊？咁你咩事啊？我今日咧就係想你啊，幫我練個渣男上嚟啊！點解咩渣男啊？講起身一肚地火啊！我呢個渣男啊，真係以前咧你都練過上嚟噶。邊個啊？邊個啊？你到時候啊，你練個上嚟你就知噶啦。呢個渣男啊，佢詆毀我啊，污蔑我啊，仲到次啊話我啊，影響我個聲譽啦！依家你咧一定要練佢上嚟啊，話我個清白先得啊！邊個渣男啫？等陣咧，你就幫我練佢上嚟啦。本色哥係咪本色哥？唔係，嗰係邊個啫？你練佢上嚟你就知道佢係邊個噶啦。我點練佢上嚟？你約咗佢定係叫我練佢？你練佢啦，你即係佢以前都練過你噶嘛，佢依家應該都喺嗰啲直播間係嘛？邊鳩個啊？有人話金吉，有人話天華，有人話電工，黑家佬，強哥，究竟邊個啊？我就唔想講佢個名字噶，因為咧你直播間咁多人喺嗰度睇，我驚嗰啲人識得我，識得佢嘅，到時候傳開咧，仲冇面見人啦。紅綠燈啊！咁其實我諗過咧，我諗過阿生如輝嘅屌，仲有邊個啊？俊仔啊！究竟邊個啊？你又唔講出嚟？佢依家好明顯係唔係梁仔啦？梁仔都喺上邊，如果係嘅話，直接叫我講要麼就係嘢得啦。珠海嗰個阿豆，啲人埋到好有嘅喎，梁仔都連咗咪啦，有乜可能係梁仔咧？我估計都係本色哥多噶咯。咪噶後咪啊佢，但我冇見到人後咪喎，而家你問下佢係咪約咗連上嚟先？好啊。華哥啊，不練噶，佢唔敢唔練噶。華哥都戴咗暗罩喎，變咗女人咯。阿思恒話係咪佢老公喎？老姜啊，應該唔會老姜吧？嗱，我睇睇嚟有幾個人連上嚟，個天華個閪仔，做乜閪啊？師傅唔係我心有所屬嘅，我邊會啫？即係想勾三搭四咁嘅意思啊？我以為你咁心急連上嚟，我都以為係你啊，華哥。我都以為係你啊，華哥係咪華哥啊？靚女係咪華哥？唔係，唉，嚇死我啊！真係。唔係華哥係邊個啊？落翻去啦，落翻去真係。唔係華哥喎。佢喺嗰度後咪噶，佢上嚟你就知佢係邊個啦。我真係我唔敢講啊，我邊度敢講啊？人哋識得佢又識得我噶，咁我。你等等先，我等等先，我睇睇。你有冇匿名連麥？喂，你好啊。喂，喂，佢暫時離開喎。佢係咪係驚啊？佢係咪唔想負責任啊？唔知喎。喂，呢個拎又有一個連上嚟嘅，叫做 Eric Ma 嘅，唔係呢個喎，應該呢個香港嘅。喂，你好啊。唔係我啊，小月唔係我啊，我走啦。咁你連上嚟把撚喎？俾10個幣你使。多謝多謝。喂，喂，你好啊。聽唔聽到？啊，你好，我唔識你喎，哥哥。係我啊，小娟姐姐，咁快唔記得我啦？真係唔記得，我真係唔識你，真係唔識。我把聲咁快唔記得啦，我咪係前幾日咯，前幾日賴西賴到嘴都腫晒嗰個靚仔咧。你叫你自己靚仔啊？冇滅佢喎。啊？聽唔聽到？你講啊，你賴對個腫，我知道你邊個啦，你個嘴死啊腫晒嗰隻閪佬係嘛？
係啊，就係我啊！咁快唔記得我把聲啊？你中咗蟹毒啊？唔係我，你中咗蟹毒，你蟹兄，你中蟹毒嘅，你個蟹毒啊？係咪？係啊，你中咗蟹毒喎？哦，點啊？閪佬，唔係嗱阿靚仔，依家佢話我污蔑佢喎。咁當時我前幾日嚟你直播間嗰陣時，我係匿名噶嘛，你都知道啊，係咪先？啊而且我講嘅都係事實啫嘛，又冇話亂咁講。我舐佢舐咗幾次啊，個嘴啊，依家，唉，好似香腸咁啊，連牙頭肉都套牙都腫啊，依家都仲未好啊。小燕姐姐，你評下你咯。佢啊，佢上次喺個直播間啊，喺你嗰隻直播間就話我啊，嗰啲分泌物好似嗰啲啫喱咁喎，咖喱咁喎。你話嗰啲咖喱係乜嘢樣㗎？我當時啊都唔叫佢舐我啦，係咪？佢又死皮賴臉緊啊，一定要舐喎。啊！依家又呃我蝦條啦，係咪？仲到次啊，敗壞我啲名聲啊！話我嗰隻咩啊，好似黑到發光咁喎，又到次講我啊頭皮喎。我依家啲心理壓力好大啊！佢話你乜嘢啊？我真難受㗎，我真係唔想到嗰隻渣男啊咁樣對我喎，真係死渣男嚟㗎！我有講錯咩？啊？我舐你之前啊，你嗰隻象拔蚌啊，好似豉油咁，哇，好似浸咗好多日咁，稠皮稠到佢好似鹹菜咁啊！我都未嫌棄到你，我舐到一半，你突然之間流咗塊，哇，黃色啊、綠色咁嘅嘢出嚟，然後我個嘴就過敏啦，腫晒啦。依家之前我同小娟姐姐講，好似叻過嗰場電影咁，佢話未睇過。我依家諗真一下。東成西就有睇過吧，小姐姐啊？冇啊？冇。唉，我依家牙頭肉啊，腫到連食粥啊，都好似吞刀片咁啊！有冇咁誇張啊，靚仔？你都黐鳩撚出線嘅，牙頭肉腫到啊，刀片食粥都好似吞刀片咁樣。唉，你唔係事主，你唔清楚我。我係施主，你係事主，咁你點樣啊？你好鳩腫嘅咩？唉，都話好似梁朝偉個東成西就咁嘅樣。你等等我，梁朝偉東成西就係東邪西毒啊！你等等我先吓，梁朝偉叫東乜嘢啊？嗰個直呢咩東咩啊？東成西就啊！有冇咁誇張啊？有冇見到啊？冇咁誇張啩？你講，我依家唔係浮誇，未浮誇，我講事實咋。哦，你多謝你金吉。咁你唔好你個衰婆，當時我同你一齊先幾耐啊？你就問我借咗4000零蚊，當時係借噶，我依家要你還翻俾我啊！仲有啊！我前排真係去檢查啊，睇個病啊，都使咗我成3000蚊噶啦，我先係受害者啊！依家你仲話我污蔑你咩人嚟噶你？仲好意思話你係嗰啲受害者喎嚇？我俾你奶咩嚇？你當時好似隻狗咁爬下去，好似食咗3日唔食過嘢啊！嗰隻狗咁你條狗，你係狗。你話乜嘢？你話乜嘢？姐姐，你講多次，你話乜嘢啊？你先係狗啊！你等等先，佢話乜嘢啊？阿姐姐，你話乜嘢啊？我話你知啊，係佢自己爬落去㗎，好似啊一隻啊3日唔食過嘢個狗咁，睇到篤屎啊，佢撲上去咁啊！你真係啊，我係嗰真正個女人㗎嘛，係咪？嗰啲係我個分泌物嚟㗎。你依家你搞咗我啊，你就唔想人證係咪？你想白嫖啊？嚇！唔係，咁你又係嘅，你做咩好似隻鵝狗咁啊，哥哥？佢先係狗，唔係人哋話好似隻鵝狗咁，即係唔係佢先係狗，咁佢自己話噶咯。冇講啦，咁唔好講啫，咁人哋講嘅係事實啊嘛。我依家有咗啊！我話你知啊，我已經有咗啦嚇，我就。你啊，我就唔想要，你仲啊喺嗰度啊日緊詆毀我啊！我話你到處咁詆毀我啊！我話你知啊，人在做天在看啊！你佢到處詆毀你咩？係啊，嚟你嗰度嘛！佢啊，到時候天收你啊！我話你知。咁佢誒點講咧？呢個我都唔知點講你好啊，哥哥。
你係咪到處唱佢俾佢話鳩出嚟啊？我想問啦，因為哥哥你之前咪俾咗3000蚊俾佢，後尾又借4000蚊俾佢，然之後你又睇咗3000幾蚊，即係你食個咖喱飯成10000蚊咯喎，但你出去食個咖喱飯先係10零20蚊啫喎。唉，呢個姐姐唔好講啦，講起嚟一殼眼淚。咁你仲夠唔夠膽食咖喱啊？食咩咖喱啫？咁你仲中唔中意奶啊？我叫印度老三嫂整個咖喱飯俾你食。點解你要奶啫？其實唔需要奶嘅。奶嘅時候咧，首先我哋要掹一條嗰啲黃色嗰啲出嚟，睇下佢係咪好容易斷。然之後咧，我哋一聞一睇二聞三再奶嘅，好似係我見到係咁樣嘅，一般係。然之後咧轉個圈，然之後我都忘記咗點樣啦，我都唔記得啦。我講多句我落咪啦，因為哥哥你真係食咗一個天價嘅咖喱飯啊！咁其實係咪真㗎，阿姐姐？咁你係咪污蔑人哋啊？我冇污蔑佢啊！喂，哥哥啊，我一啲都冇污蔑佢啊！真係㗎，係佢自己機啊，揾上門嚟啊，嗌我求我㗎。我話你知啊，依家佢啊又唔想負責任啊，就咁樣將嗰啲嘢全部推俾我啊，我就唔借得佢咁多錢。呢個3000、4000咩啊？我先借咗佢4000蚊啫嘛，又係佢俾我嘅，又唔係借嘅。你好啊，哥哥，你好啊，走喺圍度。你好啊，我想問下哥哥啊，你個嘴舐咗就變成條香腸，咁你下面嗰度係變成咩啊？你冇理由你個嘴中到你下面嗰度唔中毒啊？你中下邊啊，下邊冇啊，我睇。你下面冇嘅話，咁你上面你舐你都中到變成香腸啦，你下面篤咗咗去之後，你搞大人哋個肚嘅話，你下面冇事，我先唔信啊！唔係，如果你 check 過冇事嘅話咧，你可能咧，你係過敏啊，阿哥哥，呢個姐姐應該佢係冇咩問題嘅。係咯，佢上面過敏，下面唔過敏，你話有冇可能啫？吓？阿哥哥，你係咪純粹詆毀噶？我都。我冇啊，我冇啊，小姐姐，如果你個嘴好似條香腸咁樣嘅話，你講嘢仲咁流利嘅，你會唔會係細菌感染啊？阿姐姐佢係咪昆人嘅？佢係咪真係過敏啊個嘴？100%。而家好咗啦，唔係過咗去過2日啦。咁你點解阿姐姐啊？咁佢當時係咪過敏嘅？100%過敏噶啦，關我咩事啊？喂，佢下面過敏啊，姐姐，佢下面過敏啊？我話你知啊，佢啊仲啊，經常咁啊同嗰啲人講，同呢個人講啊，話我啊嗰度啊黑到佢發光噶喎，好似臭皮又好似嗰啲幾年嗰啲陳皮鹹菜咁喎，又話咗我拉咗嗰啲咩一個黃綠色嘅嗰啲咖喱喎，都好似請我啊，仲要我還錢俾佢啊，屌那聲，仲佢話要告我喎，我真火滾死啊！我依家都有咗細蚊仔啊，係咪？我話你知啊，嗰隻係你㗎哈！我問你，你依家你想點？你好啊，平常心。我想嚟同阿哥哥講句，哥哥你想點樣處理？哥哥，我同阿哥哥講句，哥哥你大好青年，鮑魚唔去食，走去食豆腐渣，真係抵你香腸過敏啊！唔負責任就得㗎啦。唉，死啊！哥哥你條香腸過敏，點解你條粉腸唔過敏嘅？哥哥係咯，咁你咪問佢咯。既然我過敏，正常嚟講嗱，哥哥你如果你條香腸啊過敏，啲粉腸都過敏噶，你上下都會掂過去噶嘛，你上下都食咗佢個豆腐噶，點解有鮑魚飯你唔食要食豆腐咧？哥哥，我真係唔明。佢應唔係嘅，阿姐姐啊，你有冇驗過嗰啲咩癌啊、咩 HP 某 V 啊嗰啲啊？你會唔會細菌感染啊？你下邊？我哋唔會啦，我邊度我乜嘢事都冇啊！我都去一直好正乜嘢，真係好行得正企得正個人嚟嘛！我邊度會去練嗰啲嘢啊？我乜嘢事都冇，我練乜嘢？咁點解阿姐姐阿哥哥咁點解你無啦啦個嘴準咧？咁個嘴腫咧？我話俾你聽啊，小圓，肯定所以我個嘴腫。哥哥你食完，唔係哥哥食完嘛？哥哥你應該食完咩咧？食完豆喺一個姐姐嗰度算咧，食完咩咧？食完蒜蓉炒豆腐，跟住去咗隔離食麻婆豆腐，係咪啊，哥哥？你到底食咗幾多卡㗎？你當日食咗幾多隻海鮮啊？食咗幾多塊豆腐，哥哥？係啊，你有冇食海鮮大餐啊？你食咗一隻咋係咪？佢唔食海鮮大餐噶。咁咪食咗佢嗰隻咯，黑金包咯。有冇其他食過？冇啊冇啊冇啊，真係冇噶。唔係哥哥，你食完阿姐姐嗰塊豆腐之後，有冇去隔離阿黃大嬸嗰度食埋阿黃大嬸嘅豆腐？冇冇冇冇冇。
哦，係咪我個問題啊？小圓跌晒落去。唔知啊，佢語言識別唔到啊，叫佢倒數連咪啊！啊！呢、個朋友仔話咧，湛江市梅香縣東沙鎮90年，林某未婚俾男人包咗整整19年。唉、你一日連埋上嚟啦，你講嘅，幫我連呢個叫做呢個邊個上嚟啦？呢個叫做成功在路上上嚟啦。多謝你啊，朝偉，倒數第一咪連上嚟，你連佢上嚟啦，好唔好？你兩個連上嚟啊？連唔連上嚟？你兩個？呢個姐姐你連上嚟啊？你冇匿名喎，呢個寶貝愛你，你唔匿名嘅，我唔夠膽連你嘅喎。你唔匿名嘅，我唔夠膽連你嘅喎。我連你上嚟嘅啦喎，好多人關注你嘅喎，我唔係同你講笑嘅噃。我同你講喎，寶貝愛你喎。你快啲喎，你快啲匿名喎。咁應該唔係個寶貝愛你嘅，下邊有個匿名嘅。喂，小圓姐姐，阿平常心你啦，去傾啊。我覺得姐姐，我都唔知道你哋喺度講定係佢講度講啊。我冇嘲諷你啊，姐姐。唔係姐姐，你今日上嚟想做乜先？你嘅訴求係乜先，姐姐？好卡，係咪卡？小圓你呢度？應該係啦。我見屏幕彈起嚟話卡嘅，卡唔卡啊？我見唔到姐姐，我見到我自己，見到我都冇埋添。喂，走咗添。喂，孫姐姐聽唔聽到？聽到啊。小圓姐姐，係。啱先突然咁卡嘅？你哋兩個咯，搞到個豆爸爸有意見啦。姐姐，你今日上嚟訴求係乜嘢？你同阿小圓姐姐講。我啊就係依家咧，真係有咗咯，我就想嗌佢同我結婚就好，或者咧賠下錢俾我，因為你都知噶啦。如果唔攞同我結婚嘅話，我要打咗佢嘛，要錢噶嘛，係咪？哦。咁我點啊？而家哥哥，嗱姐姐講咗佢個訴求啦，你咧？哥哥，大家姐啊，大家姐，你喺小燕姐姐直播間話我污蔑你啊？我哋叫污蔑咩？我叫陳述事實啫係嘛？你嗰隻西啊，簡直好似生化武器咁。我舐完你啫嘛，第二日個嘴中得脆口哨都臭嘅，好似放屁咁。醫生話我死佢咁嘅。哥哥唔好講嗰隻西問題，而家人哋姐姐就話佢而家有咗小西瓜，一係就叫你娶咗佢，如果你唔想娶佢咧，就賠償損失俾佢，咁你點啊哥哥？仲要生嗰啲視頻啊！哎呀，刁那聲你個衰婆，你仲好意思同我講話你有咗小西瓜，仲想我賠償啊？咁你係咪咁人哋有咗，咁你唔賠喎？我借咗4000蚊俾佢啊，佢又唔還喎，依家你仲好意思上嚟？唔使講啊，我上嚟噏廢話嘅啫，哥哥，你上邊消毒快，下邊咧唔係消毒慢，下邊消腫啊快，即晚消毒啊嘛。唔係你 check 過嘅，其實你 check 過嘅，其實你應該就係過敏嘅啫，你舐嘢過敏嘅。我想問佢係咪本身有啲口腔潰瘍熱氣所以腫啊？係啊，阿姐姐，如果你冇問題嘅就係你舐界，你舐錯界，舐到咧過敏嘅啫，你唔好話人哋係嗰啲咩武器啊嗰啲。你自己食嘢食得污糟。唔係啊，仲有一個問題問呢位姐姐啊，姐姐啊，你呢白帶係咪真係有啲發黃發綠？你係咩問題啊，姐姐？冇啊，我一啲問題都冇啊，佢全部都係污蔑我㗎。即係透明㗎嘛？我嘅好透明啊，一啲問題都冇，你放。姐姐，哥哥有冇熱氣啊？唔係啊，姐姐，如果濕熱都可能係咁樣嘅喎。如果你濕熱嘅話咧，嗰啲帶咧就會變成黃黃色嘅。啲中老年人咧，姐姐，你跌嗰契嘢落嚟嗰陣時，契嘢有冇啲鹹魚味㗎？唔係，等先，我問下先。嗰啲女人嘅一般都係會有啲味道㗎啦。喂，唔係，我驚係有死鹹魚味啫。嚟講，冇安糖啊！呢個細 B 啊！你話見到有綠色嘅嘢，你係咪揦錯地方啊？你唔好惡心啊！我話俾你知啊，11維度啊！你一講我就睇諗到啲屎㗎啦。真係冇理由綠色嘅喎，如果綠色真係我真係未見過綠色嘅喎。綠色揦錯地方咯。綠色係青帶，我話俾你知，綠色係青帶，但係咧我唔知道你有冇舐錯界。可能嗰日個姐姐有啲肚屙放咗個屁啊！我記錯，我記錯。話我啊嚇？你有冇分清楚係菊花定係鮑魚啊？大佬，你邊下布滿嗰啲毒品啊，個死佬啊！
兩個條口咧好似條狗咁嗬。我仲有一個問題，條口咧就好似個條蛇咁嗰啲乜嘢乜個叫做乜嘢枝桃啊，花字係。我仲有一個好重點嘅問題問。乜嘢啦？死彈咗我槍啊！我問一下一個問題，係呢位姐姐，咁佢舐完嚟之後咧，你又同佢濕吻，如果佢個嘴有事嘅話，你都會有事。阿姐姐你有冇事？我冇試過，我一件事都冇喎。即係有濕吻過係咪？語言識別唔到啊！嗰個11維度語言識別唔到，你哋講嘢小心啲啊！我同你講啊，我同你講。佢個問題，唔係我個問題，明唔明？啊，你啲咩人嚟㗎？我同你講，全部都係你個問題。我同你講，我又唔係第一次舐女人，我之前舐過啲味道同你而家都唔一樣嘅。我可能咁我無言啊你嘅色老啲，巢皮啲，個味重啲，但我諗唔到啊！舐咗幾次後，我自己都舐埋嘢。嗰日啊，我連小燕姐姐直播間啊，都係為咗抒發下我自己心中嘅委屈。我都冇到處污蔑你啊！而且我當時係匿名㗎，我邊有污蔑你啫？哥哥你真係衰啊！食完呢蟹豆腐食嗰蟹，你咁中意食豆腐嘅，有鮑魚海鮮你唔食，走去食豆腐，唉！哥哥而家唔好講啦，而家人哋有咗你點辦？而家有咗點辦？點辦你訴求就呢樣啦。點辦喎？如果嗱，等我個嘴好咗之後，過去做個 DNA，你個嘴都好咗啦，仲有少少啊！哎呀，話乜你咁點啊？如果係你嘅點啊，哥哥唔好講咁多，係你嘅點啊？係我嘅，我做翻我自己應該負嘅責任，但係唔係我嘅，唔好意思，唔好嚟煩我。啱，姐姐而家你幾多個月？喂，你而家幾個月姐姐？依家應該差唔多2個月係嘛？我諗。哎呀，我上個月個嘴腫，而家差唔多2個月。你幾時㗎？差唔多喎，如果咁樣。講大話呢啲人講大話，而家講大話。1個多月。我同佢先係個零月啫嘛，佢依家話佢個袋差唔多2個月喎，哇乜嘢升翻嚟㗎？唔好講1個月啊，唔嚟大姨媽啦嘛。唔係，哥哥你同我講，你最後一次奶係食阿姐姐豆腐係幾時？大概1個月10日左右。幾月幾號？幾月幾號啊？3月底咯，3月底3月24、5號左右。哦，咁係差唔多2個月。差唔多啦。差唔多啊，我都冇講錯啊。差唔多。點會差唔多2個幾月咧？差咗成20日啊！阿家好同我哋計法唔同嘅事。家好嚟 M 嗰日嗰日開始計啊嘛。家好同我哋計，我哋民間就計一個，佢家好計你2個月。嗱咁啦，哥哥，而家差唔多2個月。咁啊捱多個月咯，姐姐你一定要呢個咩嘅時候，咁啊驗下咯。如果係你嘅，你係咪娶咗佢？哥哥，如果驗咗出嚟係你，係咪娶咗佢？驗咗細路哥，我要我唔娶。仲有啊，我想講啊，哇！你隻西啊顏色都已經咁樣咯，而且啊，佢隻顏色點啊，哥哥隻顏色點啊？佢話乜嘢啊？唉，今日隻西顏色已經係臭皮甩骨咯，咁意思咯。當時你係舐啊，哥哥你係奶啊，你係鋥啊，明知臭皮甩㗎。所以哥哥，你個嘴腫嘅時候咧，嗰時你有冇影相啊？個嘴腫，你發俾小圓睇下。我唔睇。哇，姐姐，真係好冇錢㗎喎。姐姐，你聽下佢講啊，嗰啲係咪人話嚟㗎嚇？你係咪人話嚟嘅哥哥？即係你係要個小朋友，唔要個唔要個女人。即係要細路要大。小圓姐姐，我舐咗佢之後，我仲舐埋嘢喎，我鬼知道佢喺我舐佢之前有俾幾多人搞過咩？我點知啊？咁呢個大家都唔能夠考究啦。佢以後咧做一個咧貞潔嘅婦女，從一而終就係啦。對你，你可唔可以啊，姐姐？你以後咧就唔能夠勾三搭四咯。如果你即係我唔知道你以前有冇勾三搭四，但係你後邊你肯定係唔會噶啦，係咪？我從嚟都唔係佢係我嘅，即係因為乜嘢之後一個男人㗎，我一直都唔係阿姐姐，哥哥嘅意思，阿姐姐哥哥嘅意思就話，如果你同咗哥哥結咗婚之後，你唔好再俾第二個奶啦，只係哥哥一個人可以奶嘅。呢個姐姐應該佢係冇俾人哋搞過，係咪啊，姐姐？冇啊！一個係正經拍拖，我都唔會俾人哋亂搞啊！結婚更加唔會啦。姐姐係正常拍拖，唔會勾三搭四，姐姐。唔會啊，唔會㗎。咁哥哥而家點啊你？如果驗到係你嘅，你仲娶唔娶佢？佢冇勾三搭四，佢正常拍拖。哇！我唔信咯，我唔信真係唔信。佢依家都咁，
仲要喺小婉姐姐直播間揾我嚟嘈，係為咗啲乜嘢咋？啊，唔係我仲敢奶佢係嘛？哥哥唔好意思，我又懟你一句啦，哥哥。咁你都唔係淨係奶過姐姐蟹豆腐啦，你出去都奶過好多蟹豆腐啦。唉，我嘴都會腫嘅啦。你係封咗你哋啊！講呢啲嘢封咗啊！封咗啊！封咗啊！警告咗啊！佢兩個啊！我都跌埋，你未跌，阿姜絲仔都未跌，我跌咗啦。你冇跌啊！我冇跌，點解望唔到我嘅？咁我真係唔知咩問題喎！今日我個號，我封咩得好啫？你見到我喺度咩，小圓？我見到你喺度啊！我都聽到你講嘢咯。但我見唔到我自己啊！點會見唔到咧？係信號問題係咪？唔知我見到個匿名同阿姜絲仔喺度咋？冇匿名啊！個匿名跌咗落去啊！但我而家係見到匿名同姜絲仔，但聽唔到，就聽到你講嘢，佢兩個有冇講嘢？冇講嘢啊！佢兩個跌咗落去啊，係咪啊？我想問下直播間嘅人，個姜絲仔可唔可以講下嘢㗎？喺度。咁啊，係得你兩個喺度係咪啊？我送首歌俾佢哋啦。咩歌啊？點解稍為到？發瘟喎！我祝佢哋百年好合啊，係咁啦，拜拜。唔係，等先。我而家我見到你匿名係唔係啊？你唔係匿名嘅，你冇匿名，你都跌咗落去啊！啱先你語言識別唔到啊！唔係啊，唔可以講個兩字。哦，唔能夠講個舐啊嚇，舐脷嘅舐啊，應該係啦唔可以。講呢個字啊。其實我見唔到點講咧？ 11嘅，咁啊，咁係你問題咯喎。係你問題啊。可能我其實咧，佢呢兩對咧，我覺得真係天生一對嘅，真係嘅，真係噶，即係講個真話，即係講真話。如果話兩公婆，如果兩公婆唔係咁樣嘈啊鬧下嘅話，真係過唔到日子。佢呢兩個真係天生一對。唔係語無倫次啊，姜絲仔啊，唔好講個碌舐啦，我都唔知佢做乜鬼，佢應該係兩個封咗啊。嗱，你睇下下面啲人，你哋評論呢兩個係咪真係天生一對嘅？咁應該唔會係吧？咁呢個男嘅其實係唔中意個女嘅。你諗下，佢個男嘅，佢有個人喺嗰度黑，有個人嗰度鹹菜，佢都肯入去嘅，佢都肯去咩嘅？咁你話啦，係咪先嗱？我問佢係咪搞錯咗？你邊有綠色嘅嘢啫？你唔好講鹹菜啊，發瘟我帶要飲菜乾湯咁。嗰啲芥末嚟㗎，大佬嗰啲芥末香港你唔好飲啦，香港妹。係咪真係食鮑魚刺身要加啲芥末落去啫？唔係唔係啊！11維度佢可能睇到嘅係嗰個佢係我哋女士，我啲女嘅。如果佢綠帶咧，就我查查先，唔好意思啊，我都唔識。綠帶嘅咩嚇，小爺？有嘅啫。有㗎，你我睇喺度聽有綠帶嘅啫喎。你哋等下先。有綠帶湯、綠帶糖水就冇綠帶。係啦。係咪佢仲未消化完啊？唔係嗱，哎呀，你等等我先嗱。如果黃綠色咧稀薄嘅泡沫現象嘅，佢就有滴蟲性陰瘻、杜瘻、鹽瘻。咁然之後咧，呈灰綠色嘅就有魚腥味嘅，就係細菌道。啊，宮頸嘅就係黃綠色嘅，有膿性嘅黏液嘅，搞完之後咧有微微出瘻血瘻嘅，咁咧異物殘留嘅咧會有綠色嘅，有惡臭嘅，就盡快去婦某科嗰度啦。後尾啲人食飯啲人咧最有停底。乜嘢啊？食緊飯㗎，小爺。食飯嘅嗰啲人最有停底，唔好食啦。我係咪又跌咗落去啊，小爺？冇跌啊，你一直喺度啊。點解我睇唔到我嘅？而家睇到姜絲仔同阿姜絲唔喺度啊。嗱，我今日冇呃你嘅喎，我 deep ship 嘅喎，大佬。唔係，我仲有個問題就係，作個問題好關鍵就係點解佢個嘴會腫起身，佢下面冇。嗱，呢個人話食緊螺絲粉啊！我再睇睇咩嘢嗱，我再睇屌我睇睇豆包啦，豆包成日呃人嘅係咪？真係天生一對嘅，提講呢兩個真係綠色、白帶綠色，我自己問咗啊嗱。嗱，正常嘅咧係白嘅、透明嘅、冇痕嘅，綠色嘅咧基本上係異常嘅，唔好拖啦，特別係滴蟲性嘅、細菌性嘅、霉菌混合性嘅，或者宮腔盆腔嘅，你都可以去㗎，去做個白瘻帶嘅，同埋個婦某科嘅常瘻虧啊。如果話明顯綠色量多嘅臭味大嘅咧，就去睇睇。佢真係極品啦！如果咁嘅話，佢仲可以咩嘅話，搞到個嘴咁樣嘅話，真係極品嚟噶！真係佢呢個真係天生一對。好嚴重喎！如果睇到綠色，我真係第一次聽有綠色。唔係，咁你自己扯啊嘛，你自己查下豆包啊嘛。係咪兩個都10分鐘啊？俾人封咗，點解唔上嚟嘅？應該係啦，應該係封咗號啦，佢哋。
所以係話係咯，天生一對其實真係要切，好似啊，你好啊，老周做乜鬼啊？老周啊？小遠冇，我真係解釋下頭先呢個嗰啲嘢。之前我有個朋友都係咁啊，即係有個女朋友。我約你家好啫，我約。唔係，你有個女朋友做乜嘢啊？唔係個朋友，佢之前有個女朋友咧，佢都冇事嘅。但係佢同朋友搞完之後咧，佢又有事喎。個女人有事定係個男人有事啊？個男嘅有事話流白色嗰啲嘢喎，個女嘅係冇事嘅喎，又咁奇怪嘅喎，呢啲係咪交叉感染咧？咁你要睇睇咯喎，睇應該係啦，即係流膿係咪？係啊，嗰個男嘅佢就流膿，但係個女淋啊，應該佢係冇事喎。淋啦。如果係咁樣就淋乜嘢病啦？但係個女又冇事嘅喎，佢驗都冇事喎。你上去八戒。咁即係你個朋友咧，佢自己有鬼，你個朋友咧自己走去搞個第啲契哥、契姐。冇啊，佢又冇同第個搞過喎，就係同嗰個。佢講俾你知冇搞過啫，佢可能同人哋搞過有搞嘢咧。佢點解佢有事？你嗰我覺得呢個個香腸嘴呢個應該佢就係應該有口腔潰瘍爛咗，所以佢就會唔係，我都話佢整錯地方。唔係，我覺得佢應該都係嘅，嗰個牙齦感染啊之類嘅。因為我之前我都腫到口腔裏邊係有啲爛嘅，所以佢先感染到嘅。係啊，我都腫到好似隻狗咁嘅。你哋睇過視頻嘅啦，我隻牙我等下又去整啦。我冇奶㗎啦，我真係冇奶嘅，真係冇。我可以對天發誓。你食嗰啲甲燒座冇問題。下一個啦，係。冇啊！佢念到上嚟嘅應該。拋某下位啦。拋某陳某咧，佢唔係咁樣嘅，人哋喺個嘴角嗰度黃晒色噶嘛呢度。你牙周炎唔係啊，阿小遠，你問下佢哋兩個係咪封咗10分鐘？我唔叫啊，一叫打字啊，個個喺度嗰官咩又費事啊！下一個啊，係啊。係嘅，打個一啦，係嘅，打個一啦。好多人打一㗎。係封10分鐘嘅，打個一啦，屌鳩你哋。你兩個送咗東房先啦。係嘅，打個一啦。嗱，嗰個迷惘中的羊啊，打個一啦嗱，飛奔的蝴蝶打個一啦嗱，個閪個都打晒個，算啦。好多人打，算啦，我落咪唔阻你。佢話佢封咗喎。係啊，10分鐘啊，應該係。佢自己打字出嚟嘅，佢話佢封咗啊，咁我唔知啊。咁唔理你啦喎，咁我放翻你哋落去啊。小圓唔阻你買嘢。好，謝謝。